好啦，咁大家咧就依家咧就想睇下呢個業績期啦，咁啊，大家就會唔會喺呢度咧揾到錢？咁啊，即係叫做揾到少少錢，可以令到大家咧可以做再投資嘅。咁希望咧就呢個策略咧可以幫到大家嘅。咁呢個有咩講啊？喂，係啊，即係我哋較早前就同某一 group 嘅同學啦，即係有一啲堂嘅同學都提過嘅，咁就話咧，我哋其實有幾種即係希望大家誒幫助到大家去揾到錢嘅方式啦，揾到一啲額外嘅收入嘅方式啦，咁啊包括即係而家運作咗好耐嘅手把手啦，亦都有VIP 入邊佢有一啲。我記得嘢個名就叫VIP 之夜啦，咁啊睇下唔同嘅股票嘅分析啦。咁第三樣咧就係話最新嘅啦，就係而家我哋講嘅就係會睇美股嘅業績期係啦。咁啊美股業績期咁呢個全新嘅，咁啱啱而家就撞正就係美股業績期，咁所以咧我哋就傾過咧就係話哇係喎，不如試下咧。睇下會唔會呢度揾到啲功課俾大家自己去做，咁從而自己去即係去揾下一啲機會翻嚟。咁詳細係點樣嘅咧？咁我哋不如揾下 A 姐去講下啦，好嘛？好啦，咁咧就等陣先啊，揾翻啲圖先。好啦，咁咧其實咧就業績期啦，咁啊大家睇唔睇到個圖啊？V 哥睇唔睇到啊？OK 啊，睇到。係啦，咁一個圖咧，其實咧大家睇到啦，今個禮拜嘅業績期咧，其實咧就見到啦，都好多重磅嘅公司啦。咁其實咧，我哋會唔會？其實我哋今次咧，其實你會話，業績期成日都有噶啦，一年都有4次噶啦，有咩咁特別啫？咁第一樣嘢就係業績期咧，有一個叫做大升大跌嘅，大家撈唔撈到啲大升大跌啊？咁其實咧，依家咧，其實我哋就係想喺呢個 moment 嗰陣咧，我哋咧。跟住大戶嘅足跡，希望睇下大戶喺呢個業績期點樣做嘅時候，可以跟住佢哋嘅腳步，睇下可唔可以撈到少少錢嘅嚇。咁其實都要大家自己做功課嘅喎。咁咧，所以咧，其實咧，大家咧就要留意啦嚇。今個禮拜咧嘅業績期咧，其實就星期一至五啦，其實都有啲重磅嘅公司嘅PLTR 啦咁另外咧就有啲AMD 啦、Shopify 啦，另外咧就TEM 都有喎。我哋成日，如果我哋有手把手嘅同學都有知啊，我哋成日做即係一啲 short put 嘅 ARM 啦，咁就呢啲咁樣嘅。咁但係咧，其實你會話我哋會唔會一定係做一啲即係咁嘅公司咧？唔一定嘅，我哋一定要睇大戶嘅腳步。咁所以咧，你會話，譬如我依家做，你會話依家做其實 IV 高喎，譬如咁近咁。好啦，如果 Monday 我哋梗係唔做啦，Monday 人哋已經做咗噶啦吓。咁咧，我哋要睇嘅咧就係睇下大戶有啲咩足跡，佢喺幾時不停咁落單嘅時候，我哋俾一啲 information 大家去做功課嘅，例如啲乜嘢啊？嗱，等一陣先啊，睇翻呢度咯喎。嗱，我哋咧就其實咧呢個咁嘅業績期嘅策略咧，我哋咧就當大家入個 group 嘅時候咧，我哋會及住大戶有啲乜嘢做咗啲乜嘢嘅情況啦，即係佢哋有咩動作做啦。咁當時咧，我哋咧就會俾一張圖大家嘅例如呢張啦呢張咧就係之前咧做嘅咁呢張咧就係WDC 嘅咁咧 WDC 咧，當我哋咧其實咧去睇嗰陣咧，其實佢係未即係差唔多業績期噶啦。咁呢張嘅時候咧，好啦，我哋咧要當時咧就做咗啲乜嘢咧？見到有大戶係做咗 WDC WDC 500蚊嘅long call 嘅咁就5月29號到期嘅。咁到當時咧，我哋咧就會
就俾啲 information 大家啦。啊，大戶做咗呢個喎，嗱，即係咧，如果咧大戶不停咁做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不停咁出話大戶做咗呢個，咁你就自己去做下功課，就睇下啊個圖靚唔靚啦。第一樣嘢就睇翻呢個圖啦。咁咧，到時咧，我哋咧就會俾個圖大家嚇。咁咧，V 哥咧都會到時咧睇下 V 哥有冇時間啦。咁啊，都會同大家睇下啲 volume 嘅。咁但係咧，最主要都要睇，因為咧，其實 V 哥睇 volume 咧都係睇15分鐘啊，30分鐘啊。可能咧佢就即係個 volume 通常都係睇股票嘅。咁其實呢個時候咧，其實你可以喺度 long 股票都得。你覺得啊？哇！大戶做咗咁多喎，我唔想做期權喎，咁啊自己做一啲資料搜集之後咧，就決定 long 股票嘅時候就揾位啦。咁咧呢個圖咧，我哋都會俾大家嘅，然之後咧就畫起啲支持阻力位啦，然之後自己大家就做下功課啦。第二樣嘢，如果大戶做咗期權嘅時候咧，我哋都會頭先嚇俾呢個圖大家嘅，即係俾一啲資料大家啦，就係俾大家知道。啊，究竟大戶係做咗下咩位啊？咁啊，譬如呢個大戶做咗呢個位啊，即係呢個位啊，係我哋冇計價錢啊，價錢冇意義嘅。就係做咗呢個位嚇，呢個位嘅時候，咁你又覺得點樣咧嚇？呢個係咪你一個心水嘅位咧？或者係到支持阻力未咧？你想唔想做啊？咁你就自己去決定啦。咁咧就喺個業績期嘅時候咧，我哋咧都會喺不定時啊，會出呢啲咁嘅 message 同埋錄音嚇，會俾大家睇到。因為譬如我話俾你聽，啊大戶做咗呢個 long call 喎，你可以做下資料搜集，然之後去做 long call 啦、long put 啦，或者係 short call 啊、short put 都冇問題嘅。好啦，如果你話喂 Alice 啊，431蚊好貴喎，你買一股升嗰啲咁少點啊？我哋咧就會即係嗱呢啲股咧就未必喺 CFD 有嘅，咁我哋咧可以睇下。啊，當時大戶做嘅 CFD 有冇？咁啊，因為咧 CFD 咧係有 leverage 噶嘛，咁我哋就喺 CFD 嗰度做一個動作，就係譬如大戶做 long call 嘅時候，啊，你覺得啱做嘅，你咪可以買股票咯。但係你係咪一定要買正股咧？你可以喺 CFD 度買股票啊嘛。咁然之後就博佢一個叫做大升，然之後咧就平。嗱呢個咧純粹投資建議啊。唔係純粹唔係投資建議，只係教學一個例子啫嚇。Sorry 啊，錯咗，純粹係一個教學，唔係投資建議。咁所以咧就喺呢個業績期咧，呢個 period 咧都好短嘅啫。咁啊到業績期完咗咧，我哋就會停噶啦。咁啊 V 哥有啲咩好講啊？嗱，咁啊，好簡單嘅啫。總之就補充翻咧，真係冇投資建議啊！真係，因為我哋一路都係即係天地會都係做課程嘅，同埋做指標嘅，係啦。咁啊，俾啲指標大家參考。咁啊，當然啦，如果有埋指標就一齊用啦嚇。咁我哋就即係要補充翻，冇投資建議係冇投資建議嘅。咁就所有咧教咗你嘅係個方法，OK？咁你自己要翻去自己做功課嘅，所以唔係就話。唔係好似有少少咧，好似我以前咁啦。我以前好中意炒美股業績嘅，咁啊，近排就少啲，咁就直情係真係早幾日就見到就懟落去噶啦。咁跟住之後咧，就睇佢開大開細咁樣啦。咁今次咧，A 姐帶領大家去做呢個咧，就係有系統同埋有啲方法穩陣啲。OK，自己做即係自己做好個功課先去落注嘅。咁係啦，咁所以咧就希望大家有學到一啲新嘅即係揾食嘅技術咯嚇。咁我哋純粹全部都係做一啲教學嘅技術啦，俾大家可以自己去揾機會咯。我可以咁講啦嚇。咁只不過因為業績就收窄咗，就係當然美股有好多隻咁，但係你會睇到通常喺個 list 度都係好比較啲可能大隻少少啦，或者係。佢個成交可能會即係個量可能會好啲啦，因為我又相信睇量嘅啦嚇，睇個量嘅，咁啊咁去配合去做咁樣啦嚇，咁係啦，咁啊點樣？
再 嗯。emphasize 點啊，V 哥睇係股票嘅量啊，唔係期權嘅量啊。係係係，冇錯，係股票量嚟嘅。咁因為股票量直接同你即係即係個權都係有啲即係好大嘅幫助嘅吓。咁啊，A 姐又教大家聽點樣可以揀到啲期權啦吓。咁啊，OK 好。誒咁啊嗱，5月開始嘅咯喎。其實我哋咧應基本上下個禮拜咧就一路都開始，直至到咧呢一期嘅唔係由聽日大部分。開始㗎啦，已經係由其實聽日開始㗎啦，開始。係啦，咁啊開始咗㗎啦，嚴格嚟講，咁咧就我哋希望人追翻啦嚇，咁啊就唔係隻隻都懟落去嘅，咁啊應該會即係會分析一啲即係俾你做嘅功課咧，係即係篩選咗啦，咁就俾你自己再去衡量下啦，咁樣，咁啊一路咁嗱，咁啊係都係今期嘅業績都都係講多少少啦，就係係大戶做嘅，我哋先會出嘅；大戶唔做嘢咧，我哋唔出嘅。係啦，咁所以就唔係隻隻都去即係話我去留意咁樣啦嚇，咁啊，所以所以你唔好話點解呢只你唔做啊？或者係點解呢只你冇 information 上咁大戶唔做嘢，我咪唔做咯，啱唔啱先？係啦，咁主要佢就係同你講一個方法，而個方法係 fit 到落去頭先講嗰樣嘢，即係大戶要做嘢嗰啲啦嚇。因為你美股哇千千萬萬隻，咁你冇可能做得咁睇得咁多噶啦。咁啊就個業績期咧，如無意外去到零零星星咧，應該去到大概可能六月頭咁上下啦。咁我哋一路都會即係一路咁安住。咁喺個 group 嗰度，喺個群組咧嗰度咧，就會同大家去誒。不斷 update 住咁樣咯，OK，咁係啦，咁好啦，咁嗰個收費啦，講下收費先啦。咁啊收費咧就其實就使唔使 係 share 好似 翻個圖俾你啊？share 咩圖啊？我唔知你有冇圖要 share 啊哦，嘛冇，暫時冇。？OK，咁咧就嗯，個收費好簡單嘅啫。咁之後啊 A 姐先會再出一張 poster 噶啦。咁啊，因為我哋而家因為你頭先我哋都講啦，好趕住啊，因為業績開始連呢白咁啊嚟嘅。你見到星期一都已經即係 PLTR 啊等等啲大嘢啊，啲 Shopify 星期二啊咁嗰啲係我以前咧每個禮拜我都隻隻咁樣炒嘅，即係講業績嗰陣時。咁係啦，咁所以就好趕啊，咁所以快出咗一個片咁跟住就出埋個 poster，咁睇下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可以你想入嗰個群嗰度咧，就一齊去做功課咧，咁就盡快啦，咁樣啦。咁嗱，有啲唔係我哋嘅 VIP 咧，普通嗰啲會員咧，普通會員咧就其實呢一季，我哋一季一季咁樣咧，即係啱啱呢一期啊，呢一期嘅業績期咧。咁就350蚊，350蚊。咁VIP 咧就即係我哋嗰啲 VIP 嘅 member 咧，咁咧就即係簡直係半買半送嘅嗰啲就，即係想大家參與下嘅啫。其實就咁係100蚊，係啦，100蚊就成個業績期啊，即係可能我當啊5月4號，然後去到可能6月4號，即係當啦嚇。咁因為有好多唔同嘅股啦。咁總之喺去到嗰啲有一啲唔即係都重要大家睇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繼續去 mon 住啦嚇。咁嗰個期啦，咁跟住好啦，完咗咁啊，今咪完咗咯。咁其實就係嗰350蚊或者嗰100蚊咧，就咁樣就係咁簡單。咁跟住去到好啊，下一期業績期又嚟啦。咁嗰陣時你又有興趣嘅時候咧，就再 join 翻咯。咁你話哇350蚊同譬如100蚊嗰啲，基本上我話你哋即係咁嘅價錢，其實基本上之前食一餐飯都唔得嗰啲。咁其實我哋係想即係新嘅活動啦，想俾大家試下先啦，一個試玩價啦，我哋稱之為試玩價先啦。咁想睇下俾大家睇下，覺得咁樣會唔會係一個學嘢及自己去賺錢嘅一個多一種方法咯？咁我哋想試下，咁又唔想話哇一嚟。即係好似我哋又唔係想即係賺到盡嗰啲咁樣，咁所以我哋收翻嗰幾百蚊就其實想即係 make sure 大家有參與啦，就係咁樣。OK，咁A 姐你仲有冇補充？我冇啦，睇下 V 哥你有冇補充啦。係啦，咁如果冇嘅話，我哋咧就會即係放一條片出嚟之後咧，就你如果有興趣咧，誒、可以直接揾翻 A 姐啦，同平時一樣啦，報名啊嗰啲咁樣。咁我哋就即刻即係有朋友入去，咁我哋即刻就會開個群噶啦。咁開咗個群之後咧，就會即時就會做嘢噶啦。咁就阿 A 姐就會即係會放啲資訊出嚟啦。咁我哋喺背後亦都會即係 mon 住啦，頭先咁講啦嚇。咁睇圖啦，睇下啲 volume 啦，等等啦，咁樣去做嘅咁樣。OK，如果冇其他嘢咧，就應該去到呢度啦。
咩啊好啦，係咁多先。如果大家要報名嘅就私信我啦，聽日開始噶啦，？OK，好，唔該晒各位，拜拜。拜拜。